你 spoon 到塊面好撚大，我想我哋拍下塊面定拍點嘅？你唔使你我塊面已經佔咗成個鍋嘅3/4。三隻蝦加埋一齊係咩啊？係蝦蝦蝦。你就話可以一齊練習學，跟住唔得閒，係唔得閒。今日就結束啦。唔衝你嘅揀啦，衝嘅。Hello，你好啊，我叫 Sabrina，可唔可以一齊坐啊？好啊，我哋今年嘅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講到咧，知道佢親民講嘢，佢哋都唔理嘅。我頭先喺 canteen 度都係㗎，你覺得點解佢哋唔想同我哋講嘢嘅？可能係因為我哋太奇怪啦。可能我哋太熱情。冇睇咩？頂嘅，300歲的老人。好